大家好，祝我自己生日快乐先啦。咁呢一条片咧，其实就并唔系想同大家讲话啊，我生日啊，大家同我讲生日快乐啊，或者我祝自己生日快乐，绝对唔系咁嘅，纯粹系个 timing 咁啱嘅啫。今次呢条片想带出嘅系想话俾一啲可能喺度隔离紧嘅人啦、啊、抗疫紧嘅人啊，或者喺屋企帮手本分，想一齐同心抗疫嘅人。讲一啲勉励嘅说话，令到大家一啲正面啲嘅思维咯。咁点解我会突然间想拍一条咁样嘅片呢？系因为咧初自己知道自己确诊咗嘅时候，其实我自己都好唔开心啦。咁我就上网揾一啲可以令到自己开心啲啊、正面啲嘅片，唔系冇嘅，但系冇一啲真系好 inspire 到我积极啲嘅片，咁我就好想令到我自己嘅观众群，你睇完呢一条片有啲正面啲嘅嘢可以拎到走咯。咁我而家咧就可能会讲一啲最初头知道自己确诊咗嘅一啲经历啦、感受，最后咧可能会带出一啲喺呢个隔离嘅期间一啲领悟咯。我自己的建议呢，就是你一定要上网去预约了一个时间，才好去一些社区中心做检测。因为社区中心是有即日抽攞的，但是即日抽呢朝头早就会排晒的。咁同埋再加上可能你九点钟朝头早去攞抽啦，你好好彩咁攞到抽啦。咁但可能你个抽号呢係好迟嘅，即係可能千几号咁样啦。可能你係要等到嗰一日嘅夜晚八点钟你先会有得做嘅。加上呢，我係强烈建议大家係自费俾钱去做呢一个检测嘅。咁因为呢嗰个 result 呢係会快啲有嘅。同埋唔好喺坊间度见到咩药你话好你就去食囉。即係你要判断下自己呢个身体啊，平时系可以食啲乜嘢药，食惯啲乜嘢药，唔好嗰一只药未食过，但系你得到呢个大病嘅时候，你去食，可能仲会有一个反效果。咁所以食药呢一方面咧，系要注意下你个人嘅体质，可以再问下你嘅家庭医生。呢个系我自己个人意见啦，因为我始终唔系好鼓吹大家坊间啊话食嗰只药好好就去食，系啦。初头嗰几日咧，困咗喺自己间房度咧，好唔开心嘅，因为一路以嚟日日都好忙碌咁样过日子啦。突然间确诊咗之后，你就一定要屈咗喺呢一间房里面。又就嚟我生日啦，即系我自己喺度计日子啊。如果隔离14日，我生日都一定要喺呢度过噶啦，我唔可以出去，因为我已经 plan 好晒我生日有啲咩做啦，安排咗嘅工作都冇得去做啦。呢样嘢系会令到我觉得好失败咯。点解会喺呢个时候去感染到呢个病？我嘅途中只系可能翻工放工，但系我都感染到。点解我自己会咁克制？即系我个心入边系会问好多点解？点解系我？諗深一層可以再咁樣諗噶啦，即係自己再咁樣諗落去都冇人幫到我，點解我唔正面啲去面對呢？氹自己嘅係，唉，當個天俾自己放一個長假咯。当呢一刻你觉得好无助、好彷徨嘅时候，唔该你揾一啲你自己真系中意做嘅嘢，好似中意影相咪喺房入边揾啲嘢影下咯。可能你会发现到一啲好靓嘅 angle 咧，有一啲咩片未睇嘅咪去睇片咯。咁总言之，做一啲你自己做完会开心、唔会觉得好难过嘅嘢，呢一个系我觉得喺隔离里面最重要。唔系你 set 几多目标俾自己，而系你好惨隔离噶。嘅时候，俾一啲乐趣俾自己，等自己唔好再乱谂嘢，唔好咁难过呢啲隔离嘅日子咯。咁当然啦，我唔系叫你14日都吃喝玩乐玩晒佢、瞓晒佢，而系当你自己个体能可以回复到，咁你就先至去做你自己 set 好嘅目标，都未迟。因为我咧自己就系咁啦，即系可能头嗰几日咧，我系。依然做唔到嘢嘅，净系睇我自己中意睇嘅片，我系冇任何完成咗我嘅目标嘅。系去到我琴日好翻啲啦，就终于剪咗片啦。
咁希望呢条片呢大家都得到一啲正面嘅思维啦，令到隔离緊嘅你或者喺屋企抗疫緊嘅你呢都正面啲，一起同心去面对而家香港咁严峻嘅疫情啦。以下呢就好想同一啲可能感染到呢个病毒嘅人讲，你面对緊嘅时候你会觉得世界末日，个天好似冧落嚟咁。但系当你好坚强、好坚持咁样去行过呢一关咧，当你身体好翻嘅时候，你回头一望咧，其实只不过系一个好小嘅事。面对完之后咧，就会有一番新嘅景象，你就会觉得自己啊，好似成长咗，又上多咗一课咁样咯。所以冇一件大事我哋系唔可以跨过，系咯，大家要记住。你哋唔系一个人嘅，至少我希望我呢条片可以鼓励到大家，令到大家开心咁过每一日。大家加油，我哋下条片再见啦，拜拜。